好，依家做乜嘢事咧，大口仔？大口仔就話啦，依家咧我哋咧就買咗啲新嘅金魚啦，咁依家咧就會展開個袋，就準備咧同本身有啲魚仔咧就一齊相處噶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好。好，咁你就嚟啦。邊包先啊？哇！依家咧就開始嚟啦，有幾包啊？我哋依家買咗3包魚。你小心啲啊，唔好跟你咁搞啊，知唔知啊？邊包先啊？邊包先啊？是但咯。嗱，呢包咧就係燈嚟嘅，咁啊大量燈。呢包咩嚟㗎？呢包？呢包米奇啊！哇，好多魚啊！跟你出嚟啦！哎呀，小心啊！你小心啲啊！好，開嚟㗎！哇，好刺激啊！殺！殺！哇，好多粒喎！哇，會唔會打交啊？你睇下阿老鼠，阿老鼠頭底咁周圍走喎。第一包，第二包。金波子先啊！第二包咩啊？金波子啊，黃色啊，我 order 要買啊。OK。好，呢間咧又係我出場嘅時間啦。咁啊，佢哋依家咧就又嚟一包啦。嗱，嚟咯喎！打啦！依家啲波子咧好犀利喎，好似雞泡魚咁樣。哇，好多魚啊！我都好唔慣喺度睇，平時咧得嗰幾條仔，呢家咧就好多啦。好啦，最後呢批咩嚟㗎？新燈啊！拎高舉手俾人睇睇，18蚊，好大包嚇。好，進入啦。噔噔噔，究竟呢啲會唔會俾呢兩條神仙咧嘴佢咧？好，開工。有冇碾死佢哋喎？哇！突然間好似好多魚咁啊！哇！爆滿咗成個缸啊！哇！幾多啊真係！睇下條神仙，神仙都大條啊！神仙買翻嚟咧係好細粒嘅，依家喺度肥肥白白啊！本身就有啲海草嘅，不過整到個缸咧亂七八糟，哇！好犀利喎！好啦，嚇死啲神仙啊！大家咧第日咧就要和睦咁相處啊，知唔知啊？同埋咧就幫你咧唔喺屋企嘅時候咧就幫你睇住間屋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唔好亂咁打交啊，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？你答我先得㗎。知道。好啦，好，依家餵魚啊！啲胡椒粉嚟㗎？咦，冇晒嘅？冇晒啦。冇晒都先。有咩事？你搞咩喺度？好，我哋再睇翻呢個缸啊！呢啲白色係咩嚟咧？咁啊，有位朋友咧就猛話咧，呢啲係卵嚟嘅。但又唔似喎，但又唔似啊！好肉酸喎，依家。古古怪怪咁樣。你睇下。咩啊？阿琵琶你個仔啊，趴翻喺棵樹度。我揾到位啊！我呢個琵琶。琵琶仔仔。係啦。佢有個私家位。好，拜拜。